各位同學好，我哋今日繼續學習蘇軾嘅《前赤壁賦》第一段。咁作者咧同友人面對月色同埋曙光，就有如置身於仙境之中。咁佢哋有啲咩舉動咧？就話啦：眾一位之所如，凌萬顷之茫然，浩浩乎如逢虛與風，而不知其所指；飄飄乎如為世獨立，羽化而登仙。咁當中呢一句一位同埋如咧，係咩意思咧？一位咧就話像一片偉業嘅小船。咁個如字咧係動詞，係解道咁嘅意思。咁而萬顷指咩事物咧？一百畝咧就為一頃啦，咁萬頃咧其實就係指廣闊無邊嘅面積。作者喺呢度咧就係指廣闊嘅江面。咁呢兩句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係話任我哋嘅小舟自由飄蕩，凌駕萬頃煙波，四面一片白茫茫嘅景象。咁可以見到嘅咧，佢哋冇特定嘅目的地，任由一葉小舟咧隨波飄蕩。咁呢個時候佢哋得到啲咩樂趣咧？就後邊所講，浩浩乎呢度開始去到最尾。咁當中呢度咧，逢虛如風係咩意思咧？咁當中呢個逢咧，其實就係通個憑字，即係憑直憑住咁嘅意思。咁、那個如字咧，就係、是、解駕馭。咁呢句咧？逢虛如風咧，就話凌空而起，乘風飛行。咁呢個係作者想像中嘅景象。小舟咧就喺江上面順流而下，加上風勢速度好快，就有如喺空中飛行一樣。好啦，咁之後咩係呢度所謂嘅為世獨立咧？就係、是、指遠離塵世，享受特立獨行嘅樂趣。咁羽化而登仙又係咩意思咧？羽化咧就係話咧，道教裏邊認為人經過修練之後咧，就好似生出羽翼一樣，化為神仙。咁好啦，試下羽翼呢度呢幾句就係咁嘅，浩大無邊啊，有如凌空而起，乘風飛行，不知道哪裡才休止。飄飄蕩蕩啊，就像遠離塵世，享受特立獨行的樂趣，化為飛升天界的神仙。好，我哋而家再嚟睇第二段。於是飲酒樂甚，靠言而歌之。歌曰：歸棹係難掌，擊空明係數流光。渺渺係汝懷，望美人係天一方。客有吹洞箫者，而歌而和之。其聲明明然，如怨如霧，如泣如訴，如音寥寥，不絕如縷。無幽閣之潛蛟，泣孤舟之離府。咁呢度就係第二段。作者咧就話啦，佢感到十分之快樂，就喺船上邊飲酒啦，敲打船邊，扣弦啦，唱歌。佢唱嘅歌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括住嘅呢一部分。首先，貴棹係難掌，當中咧，棹同埋掌咧，都係船桨啦，就係用桂樹做嘅棹同埋木蘭做嘅掌。咁桂樹同埋木蘭咧都有香氣，古人用嚟比喻咧高潔嘅品格。咁接住嚟啦，擊空明係數流光。咁當中擊空明同埋數流光係咩意思咧？擊空明嘅擊字咧，就係、是、指用船桨去蛙水啦。咁而空明咧，空明咧就係話咧月亮咧影照喺水中澄澈嘅影子。
咁至於呢個數咧，就同呢個數一樣啦，就係、是、指逆流而行。流光咧，就係、是、指隨水流動嘅閃爍光影。咁至於渺渺係與懷當中咧，渺渺咩意思咧？就係、是、指遊遠無盡嘅意思。咁就係話咧，嗰、那個、我咧，即係蘇轼咧，佢嘅心情咧，遊遠無盡啦。至於最尾，望美人係天一方。大家仲記得咧，古人將中意咧就將美人比喻為乜嘢咧？就係比喻為英明嘅君主。咁喺呢首歌裏邊反映出作者有啲咩心事咧？就係佢好想念君主，盼望獲得赦免，回到朝廷為國家服務。咁可見咧，當時作者咧就被君主所貶責，佢自覺咧呢、這個希望咧唔易實現。我而家俾個練習大家做，試下回答以下兩條問題。第一條，作者乘著小舟隨波飄蕩，心中有啲咩感受咧？是根據第一段作答。喺第二段，作者歌聲表達咗啲咩心意咧？記住試下自己做一做先啦。第一條，作者乘著小舟隨波飄蕩，加上風勢速度好快，有如係空中飛行嘅樣子，咁咧就令到佢感到遠離塵世，享受特立獨行嘅樂趣，又覺得咧好似山出羽翼一樣化為神仙。第二條，喺第二段嘅歌詞裏邊咧，作者就以桂樹同埋木蘭做嘅船長，比喻自己高潔嘅品格，又用美人咧嚟比喻英明嘅君主，暗示佢想念皇帝，盼望咧獲赦回到朝廷為國家服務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